揭开面具，你哋嘅欢乐就系你哋嘅哀愁，让你泪水注满嘅同一眼井中，你嘅欢乐泉涌，能不如此吗？哀愁刻画喺你哋嘅身上，伤痕越深，你哋就能够容纳越多嘅欢乐。呢段启发到我，喺 sad 入边会有开心，而开心入边又会有 sad， 佢哋系密不可分。当然知道呢一样嘢之后，就唔再怕情绪好似潮汐涨退咁样，成日都会变。其实过去嘅作品我都有尝试摆一啲自己咁兴趣嘅哲学理论或者故事喺里面，例如系今天我不想做嘢啦，又提及到存在系为咩啦 ？Questions 入边有提到要学习 let go 我哋多余嘅嘢啦。啱啱推出嘅呢首歌啦，系叫做 SAD， 咁佢系一首同情绪有关嘅歌嚟嘅，主要系想讲我哋需要学习同情绪共处啦，亦都要学习去抒发累积咗嘅情绪。而写歌咧就系我抒发情绪嘅方法，喺记录快乐当中嘅痛苦，悲伤之中嘅希望，就系我将自己一啲以为系冇用嘅嘢转化成靓嘅嘢嘅一个方法。我有阵时会用咗中文嘅文法嚟谂英文，有阵时用咗英文嘅文法嚟谂中文。我觉得加埋成个编曲嘅起承转合，佢好似讲紧一个勇闯地下魔幻迷宫嘅故仔咁样。咁歌词就将一啲令我感到好躁狂或者好难受嘅事讲出嚟。咁音乐咧就演绎好似跌咗入去黑洞，或者跌咗入去一个地下迷宫之后嘅世界咁。我相信如果好燥底或者郁闷嘅人听完咧，感觉应该会好啲嘅，因为大家嘅感受被同理、被明白，而最重要经历完呢一个魔幻迷宫之后，最后系有个出口俾大家出翻去。